又係我 Sally。今期好多新聞喎，即刻坐定定睇下今期熱話先啦。Yamaha 啱啱公布咗3款全新 Advantage AV 擴音機，當中包括11.2聲道嘅旗艦機 RX-A8A， 仲有9.2聲道嘅 RX-A6A 同埋7.2聲道嘅 RX-A4A。新型號用上咗全新外觀設計，前面板中央位置配上咗大旋鈕，仲有高解像度嘅 LCD 顯示屏同埋輕觸式面板，更加沿用咗第5隻腳 ART 腳座，能夠有效咁分散底盤嘅震動。新系列具備咗強勁嘅處理效能，可以對應到最高8K 60Hz 同埋 4K 120Hz， 用上 Qualcomm QCS 407 64bit 晶片處理，可以支援 Dolby Atmos 同埋 DTS:X 音效，而 RX-A8A 同埋 A6A 更加可以支援 Aural 3D 添。除咗內置嘅 DSP 模式之外，仲有一個 Surround AI 模式，佢可以即時判斷應該用邊一種加強模式。而最高階嘅 RX-A8A 定價就係31,680蚊，相信今次 Yamaha 嘅 fans 又會有一輪換機潮啦。早前已經盛傳迪士尼會停止亞太區所有實體碟嘅銷售業務，全力去催谷 Disney Plus 嘅迪士尼又有新行動啦。事緣就係有版友喺南光軟件區嗰度刊登咗一張業內公告，指洲立影視將會喺7月起終止發行所有迪士尼同埋霍士電影嘅影碟。換言之，洲立同埋迪士尼嘅合作關係就此完結啦。唔少版友對迪士尼呢個舉動表示不滿，更加認為迪士尼有厚此薄彼之嫌。至於最尷尬嘅就係洲立只係接手咗霍士發行權，大約係1年半左右，就失去咗發行商呢個身份啦。對於鍾愛收集霍士經典電影作品嘅朋友，日後可能要考慮下入手其他地區冇中文字幕嘅影碟啦。Amazon 最近就以84.5億美元收購咗 MGM 米高梅影業，以增強串流媒體平台 Prime Video 嘅實力。而 MGM 影業嘅背景亦都係非常之有名嘅喎，創立於1924年，旗下擁有多達4000幾部電影作品，當中包括《007占士邦》、《洛奇》、《鐵甲威龍》、《哈比人》同埋《盜墓者羅拉》等大熱系列。按目前計劃推算 ，Amazon 將會擁有《007生死有時》、Lady Gaga 新作《House of Gucci》同《愛登士家庭2》等電影嘅所有發行權。雙方對今次收購計劃都非常樂觀，絕對係雙贏嘅局面啦。雖然 Sony 仲未正式公布全新真無線耳機 WF-1000XM4， 不過喺網上早就已經不斷流傳唔同嘅相片同埋規格啦。根據外國消息指，用上咗全新設計單元，可以對應360 Reality Audio、BSEE Extreme 聲頻同埋 LDAC 藍牙編碼等技術，更加獲得 Hi-Res Audio 認證，支援到高解析度嘅音樂。新功能方面就有一個名為 Speak to Chat 嘅通話模式。耳機可以偵測到説話嘅動作，自動將音樂轉為靜音。其他特色功能仲包括 QI 無線充電同埋 IPX4 防水等等。預計擁有8小時續航力，快速充電5分鐘即可以使用1小時。坊間預計定價大約係2600蚊港紙左右，6月初應該就可以正式公佈㗎啦。華堅馮力士舊年憑住 Joker 橫掃奧斯卡、金球獎同埋英國電影學院獎嘅最佳男主角獎項，而導演 Phillips 過去亦都透露積極同華堅馮力士研究為電影開拍續集嘅可能性。近期外國媒體 The Hollywood Reporter 就喺一篇法律資訊文章入面不經意咁樣引述咗導演已經同華納達成咗製作續集嘅協議。而導演早前亦都喺訪問入面表示，續集必須係一個能夠引起觀眾共鳴嘅題材，否則拍攝嘅計劃永遠都會維持喺籌備階段，令到人哋不禁覺得好期待啊！家庭影院討論區最近就有版友話，最近 Netflix 嘅電影咧音效方面都唔係咁得喎，所以想問下大家 Netflix 裏面咧有咩音效勁片可以推介呢？睇翻大家嘅回應，發現答案咧都非常之統一㗎。就例如係《鬼影特工》、《極速求生》同埋《太陽召喚》等等幾套 Atmos 都係試機大熱之選啊！至於比較新鮮嘅提議就有《天外尋緣》，擁有大量天空聲道元素可以試 Atmos 嘅表現。至於科幻片《末日激戰》同埋日本動畫《Blame》都係大家嘅推薦之選。唔知大家有冇其他好嘅 Netflix 試機電影呢？都歡迎推介俾我哋㗎。
玩 Hi-Fi 嘅朋友一般都會配下補品，換下線材同埋機墊等等。Coleman 天興咧近日就同大家分享咗佢玩機腳嘅小心得啦，而且仲用咗 App 去度同原裝釘腳嘅分別。呢個討論非常有趣，成本低之餘咧，又可以用一個科學嘅方法去度出嗰個化震效果，相信會係以聽為實之外嘅好選擇啊！唔知你又對喇叭釘腳嘅玩法有咩心得呢？不妨上討論區嗰度同大家分享一下，話唔定下一個造福版友嘅咧就會係你啦。今集嘅時間又差唔多啦，如果中意呢條片嘅話，記得 like， 記得 subscribe 我哋嘅 channel， 記得撳埋個啷啷喎。我哋下次再見啦，拜拜。